位Hello，大家好，波波 Carol，Hi，Shirley，Hi，Catherine，連奇 ，Rainy，Vivian，Big Cat，Hello，Yeah，Hello，Yuki，阿月，大家晚上好，晚上好，7點啊。Hello Teresa, Veronica, Buddy, Hi, Pam, Hello Clara, Hello。緊張？點解咁緊張啊 ？Hello 內地的朋友，謝謝你，謝謝你，謝謝。好開心今日可以，今日係我第一次喺 Joox 度做 live， 係啊，今次都同 Joox 一齊合作啦。我哋就係聽日就有呢個Novara。澳門站嘅呢個遊戲，即係呢個參加呢個活動啦，咁大家就可以透過 Joox 可以贏取免費嘅即係入場飛啦，就可以嚟到澳門3月28號就係睇 Novara 澳門站嘅，冇錯，剪咗新髮型，但係咧，我想講咧，我唔知點刪咗呢邊嘅 filter， 我已經刪咗㗎啦，但係個 filter都好似好勁咁。係啊，我已經用 original 㗎啦，即係咁我去呢啲，哇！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口唇一直都咁紅咯。我想話我其實係冇搽唇膏嘅，但係好紅啊，係啊。短頭髮睇唔慣啊，係啊，其實都我幾中意嘅呢個短嘅髮型。係啊，我唔知點解佢嘴咁紅嘅，但係你睇佢係冇 filter 喎。係啊，我冇去 filter 個口唇。我唔知咩事，但係佢呢個 filter 係咁，我用 original， 我乜都冇去搞佢。但係佢就顯得我個面好白，紅口唇好紅。No lipstick, I didn't use any lipstick。係啊，佢呢個口唇係咁，我撳呢個口唇嗱，但係我已經試咗咧，即係 retouch 個口唇咧，拉到最盡啦 ，to the right， 佢係變細啫，意思。變細咗咯 ，but then 你 go back， 又變翻大。係啊，佢好似冇一個化妝嘅一個 touch 嘅噃。係啦，眼可以變大。This is just normal， 我都冇去 touch 佢。Peachy 嘅話同埋Moonlight， 哇呢個都幾好，呢個都 OK， 呢個好似就冇咁得人驚㗎。佢 automatic 嘅喎，所以我覺得呢個美顏都可能女仔會適合啲。係啊，佢又可以放大放細咯，but 我係全部刪晒，最唔 touch 佢嗰個，係嘛？啱啱攞完飛啊，耶！好期待見到大家，真係好期待。28號 ，another how many days？ 仲有今日係24，係啦，哇！25、26、27，仲有3日啊！仲有3日，第4日就開 show 啦。今日咧去試咗衫嘅，今日去咗 Henry 嗰邊啦，試衫啦，跟住都啲衫都已經 pack 晒攞晒，係的而且確瘦咗嘅，因為我今日去做 fitting，
有啲褲嘅 size 係唔啱嘅，係啦，係即係又縮咗啲啲咯，又縮咗啲啲，所以我都算係期待嘅，都好開心嘅，因為成功瘦咗，跟住條 jawline 出咗嚟咯，係呢邊有啲敏感，今日有啲敏感，所以有啲痕，所以紅咗一笪喺度。係啊，呢次嘅衫都有有啲衫可能大家會見過，係啦，但係都係改咗嘅，都係 touch up 咗全部，即係可能係有啲係 accessories wise，或者係有啲係入邊件衫係改咗嘅，所以我今日睇晒4套，全部都係4套衫啦，都真係好中意咯。我覺得我好中意而家嘅自己，係啦，就係因為加上剪咗個頭髮啦，跟住又瘦咗啦，所以一瘦咗嘅時候咧，其實個輪廓就出翻嚟，成個就比較明顯啲啦，五官度，所以同埋個身形係即係瘦翻啲 fit 翻，所以着衫嘅時候，啱啱着出嚟嘅時候，成個 shape 全部係好好睇嘅，所以我好中意。塊面瘦咗好多，係其實係真係瘦咗。有啊，3月28號其實係歡迎大家嚟 cosplay 嘅，但係因為咧要去到澳門喎，所以我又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唔方便帶咁多嘢去 cosplay。咁跟住係咯，我都想大家就係唔好咁辛苦。係啦，所以我都有即係喺 Facebook 嗰邊都有寫到啦，都有 post 到 Purple Alien on the way 啦，係啊，今晚佢會有另外一個新嘅 post 啦，係啦，即係 Purple Alien on the way 嚟緊啦，咁即係仲有4日就到啦，係啦，所以都係一個外星嘅 party 嚟嘅。咁之前咧都有，即係其實都有朋友問過，就係點解又係外星 party 㗎？點解又係？其實佢唔係又係，因為 Novara 佢仲係呢個 series 啊嘛。係啊，因為 Novara 仲行緊嘅呢個 story，即係 Novara Ball 啊嘛。即係除非佢今日轉咗，唔係 Novara，係啦，係另外一個 show 名。咁佢可能就會變唔同㗎啦。但係佢仲係 under Novara Ball，所以佢都仲係 Novara 呢粒星球啦。所以嗰日咧，我哋就會將葡京人嘅上梯館變成 Novara 呢粒星球。咁我一樣啦，都係嗰隻嚟，即係都係嗰隻外星人飛入嚟嗰隻啦，係啦。所以呢次都好多好唔同嘅嘢啦。即係你問我佢同過往8月啊、12月啊有啲乜嘢唔同？咁除咗歌唔同之外啦，咁衫有一啲都唔同咗啦。同埋我覺得咧，因為都開咗幾次，所以變成對於成場 show 嘅拿捏咧，會更加之成熟啦。同埋都即係透過前邊2場 show，同埋透過我過去即係全部啲 live show 表演啊，即係會睇到自己嘅，因為我好中意睇翻自己嘅 video，因為我要去 judge 翻我自己，所以都有去睇，又 mark 低有啲乜嘢嘢係做得唔夠好嘅，咁就呢一次希望可以就每一次希望都可以進步，可以做到更好咁樣，所以我相信咧呢一 round 咧嘅 show 咧佢會比過往更加之即係 on show wise 佢會更加成熟啲咯，全部係啦，所以都好期待見到大家。而家外形 fit 過上2次，係啊，其實有嘅，因為即係腰啊，全部都真係縮咗嘅，係縮咗嘅，同埋加上呢幾日咧都仲會日日跳舞，係啦，呢幾日都要日日跳舞嘅，所以我一陣咧都要去排舞，我哋一陣排舞都係排5個鐘嘅，所以連續加埋聽日，所以其實今日同聽日咁樣跳落嚟，我相信同埋26號有 whole day 啦嘅 event 啦，咁27號我就好早就要開始彩排啦。
我要去踩台，要去彩排，所以會 run 幾次呢個成個 show，要 make sure 全部嘢都做得好好為止。所以我相信即係嚟緊呢幾日咧，我應該都仲會再縮少少水嘅，係啦。但係大家放心，即係我都有瞓夠，有瞓足，係啦，有瞓到覺啦，跟住又食到嘢啦，係啦。今日仲食咗個豬扒添。因為同 Henry 即係試完衫咁要改嘢啦，要 touch up 啲嘢嘅時候，咁就擺低 touch up，跟住咧我就同佢咧就齊出去一齊大家食下嘢傾下偈咁樣，就食咗個即係喺一間即係食西餐嘅，咁就我本來係叫個雞胸肉嘅，我叫咗個雞即係個grill 嘅grill chicken breast 係啦。即係烤雞啦，但係過後點知佢嚟錯，佢送錯，佢送咗一塊豬扒上嚟，但係嗰塊豬扒好好食，好好食，所以我係成塊食晒，但係啲 fries 就冇食到啦，薯條就冇食，我不嬲都唔係好中意食薯條。係啊，同埋咧，我覺得咧有一樣嘢係我點解會容易瘦啦？咁第一當然係因為我有好好嘅營養師，第二咧就係我即係近排會跳舞啦，同埋第三我本身都唔係好中意食，唔係好中意飲甜嘢嘅，所以我係可以控制得到，我唔飲汽水㗎嘛，係啦，跟住我唔食宵夜嘅，係啦，我係唔食宵夜，所以變成我會容易 keep 得返咯。係啦，我唔食宵夜，唔飲汽水，跟住我唔食 snacks 嘅，我唔係好中意食薯片啊嗰啲，除非係話睇戲，係啦，去戲院度睇戲我就會食薯片。平時喺屋企嘅話咧，我係好少會食薯片嘅，係啊，所以變成嗱，比如話就算我食臭豆腐啦，OK，咁咧我就會可能過一日嘅下晝我就會開始睇我要食啲乜。我會減少，可能我會食多啲肉，係啦，我會食多啲肉，食多啲菜咁樣，跟住我夜晚嗰餐我先至會食臭豆腐，跟住我就只會淨係食個臭豆腐咁樣，或者可能食個菇啊，或者係食多一兩嚿肉啊咁樣嘅，係啦，所以就變成容易 keep 啲啊，係啊，所以我都同埋我暫時係未有時間去運動嘅，因為我啱啱台北翻嚟。所以台北翻嚟呢段時間咧，都真係好好忙啊！喺台灣，喺台灣嗰段時間，因為我要執屋啊嘛，係啊，所以變成我翻到嚟就已經開始 run 演唱會嘅嘢啦，所以都暫時未有呢個機會去真係去 gym 啊咁嘅，所以我都期待可以慢慢翻去 gym 啊嗰度，因為我都雖然瘦還瘦啫，咁我都希望可以瘦得嚟，即係個身形個 shape 咧會再好睇啲。但係唔係為咗要除衫，唔係為咗要除，係咯，咁大年紀啦，除嚟做咩咧？我唔會為咗要除衫，但係我就希望係着衫啦，出嚟咧係好睇啲，係咯，即係成個型啦，即係我希望可以着一件 T-shirt 都可以好好睇咁樣啦。呢個髮型好後生，我都中意嘅。其實我都想剪短好耐噶啦，但係就因為就一直 struggle，係啦，就一直 struggle 就係究竟要唔要剪短啲咁啦。因為剪短啲咧，佢嘅變化就少啲；長嘅話咧，個變化就多啲。但係長嘅話咧，因為我頭髮本身都即係個髮量都多嘅，咁同埋我頭髮係好粗。所以變成佢好易，就變咗個頭盔啦。所以先至，不如呢次剪短佢啦。跟住剪短過後咧，我哋就稍微整咗個 dark brown 個 tone 啦，用咗 dark brown tone 去做，所以而家就會睇到有少少啡啡地。我好唔慣呢個 filter，真係好唔慣呢個 filter。係啊，但都 OK 嘅，大家睇得慣就好啦。Thank you，多謝多謝。
26號食飯。嗱，26號咧就因為26號我哋會有一個慈善嘅晚宴啦，係啦，咁我嗰日我都會表演嘅。佢攞住嗰嚿，佢攞住嗰嚿係好似嗰個，佢攞住嗰隻嘢其實係嗰個復活島嗰隻石像咧，好似復活島嘅石像咁嘅，所以個鼻哥大大個嗰個咧，係啊，佢係Q 版嘅復活島嗰個石像咯。有冇揸車啊？哇！我呢幾日其實日日都揸車，我去咗好多好多好多地方，係好過癮嘅。一係咧我都要去即係我都想要去點講咧？習慣下香港嘅路啦。其實調咗噶啦，呢個 filter 係已經我全部啲全部刪晒。我而家係撳到一個最低嗰個，我都冇去整，所以佢其實已經係 maximum。哦，冇所謂，希望28號啦，28號嚟澳門睇。嗱慣嘅其實因為馬來西亞揸車咧都係猶太，所以變成喺香港揸車都係猶太，所以反而比起喺台北揸車咧，喺香港揸車咧會更加輕鬆啲，因為我唔需要去諗佢，我知道就係咁我要右轉，我就係要去對面 lane 咁樣 keep 咁樣，所以 left 就要係keep to my lane 咁樣就得，所以變成好多時候反而方便啲嘅。跟住呢幾日啊，去咗邊度都好多好多地方，好多好多地方。咁我去咗港島區啦，去咗港島區都有兜咗上去山頂，係啦，兜咗上山頂啦，去咗港島區，港島區啊銅鑼灣啦、金鐘啦，今日去咗金鐘啦，and 上環啦，跟住你話係如果喺九龍區嘅話。我去咗葵涌，係啦，尋日去咗葵涌，因為 pass 我個車去俾佢哋 check 下，係啦，幫我 update 翻嗰個 system，因為我唔識 update，所以佢哋就教咗我點 update 啦，所以尋日去咗葵涌啦，and 去咗香港仔啦，係咪鴨脷洲啊？好似係啊，鴨脷洲啊，香港仔啦，尖沙咀啦。旺角啦、觀塘牛頭角、新蒲崗，係啦，去埋坑口啦，係啦，去咗，亦都去咗鯉魚門，係啦，所以其實係去咗好多地方㗎。唔熟路咧都可以我睇住個地圖行咯。嗱，揾位泊車咧，其實我覺得一啲都唔麻煩。係奇怪嘅話，我反而覺得咧揾位泊車係容易嘅噃，係容易嘅噃。係啊，因為只不過係貴啫，停車場貴啫。係啊，但係你話會唔會好難揾到位泊車？我覺得唔會喎，所以就算入到去銅鑼灣都唔會啊。入到去銅鑼灣信和嗰邊啦，附近都有2個停車場又大，跟住Times Square 都可以停，跟住去到尖沙咀嘅時候，好多都廣威啊，全部都有得停，好多位添，係啦，係佢係貴啲咯停車場，不過咧就容易揾嘅。咁係如果你話要揾路邊嗰啲咧，就可能真係難揾啲。我就覺得唔一定啊，即係俾我嚟講，我覺得有位停近我要去嘅地方咧，呢個先至係我最大嘅 concern，就係我要去 A，咁我一定要泊喺 A 附近，係啦，而唔係話要即係走到去好遠啊咁樣再行翻去咁。係啊，我以後唔使 call Uber 啦。唔使 call Uber，我覺得呢個係一件好好嘅事情，因為我可以自己好清楚知道我幾點要出門，係啦，我要用幾耐時間到呢一個點，咁我可以即係拿捏到個時間咯。因為之前我試過咧，真係哇，要叫車翻公司啦，哇，等車等咗3個字，哇，3個字真係好耐。
第一架等咗成7分鐘啦，跟住佢就嚟到嘅時候，佢竟然 cancel 我喎，佢 cancel 咗我喎，我就哇搞錯啊！跟住再等啦，又再等咗幾分鐘過後咧，嗰架車又 cancel，所以我成日都俾人 cancel 車，我都唔知點解，所以就at least 而家我唔使煩俾你 cancel 車，我想幾點出去就幾點出去，係啦，就自己拿捏翻個時間，所以我覺得 very good。有啊，我有用呢個 app 啊。媽咪呢次嚟咧嚟唔切睇花，因為個時間太急啦，好逼啊，所以變成咧係嚟唔切去花展嘅，所以可惜。但係一定仲有其他機會嘅，一定有機會，因為我都已經住咗入嚟啦嘛，係啊，都住咗入嚟，所以我相信一定有機會嘅，因為呢一 round 咁啱撞到有 show 啦，係啦，所以相信下次一定有機會睇。Threads 我冇睇 Threads 喎。我冇睇 Threads 嘅，係啊，我好似有 Threads，但係我係你 post 嘢嘅時候，佢 automatically post 上去，所以我冇去睇嘅，所以我唔熟。演唱會會點樣揀人去點歌啊？咦，到時你哋咪知咯。係啊，到時你哋就知㗎啦。會唔會玩 Jukes Bubble？有㗎，我有㗎，但係我遲啲會玩多啲咯。因為咧，我發覺即係比如有時我唔知點解嘅喎，比如我喺香港嘅時候，我開得到啦。但係有時我去咗其他地方，可能係離開香港嘅時候，咦，我嘅 Jukes Bubble 會唔見咗？我唔知係咪我個 version 嘅問題。但係我近排即係今次 update 咗個新嘅 version，所以可能應該就有㗎啦。喜歡你 solo con，你係話 solo concert？我而家咧係會睇 Instagram 同埋我會睇 Facebook 嘅，我都有睇。跟住抖音就偶然會睇下啦，因為唔熟啊，真係唔係好識得用。跟住過後小紅書都係有時會睇下啦，係啦。所以變成我哋就通常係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嘅，係啦。但我就會睇翻大家嘅留言啊嗰啲啦，係啦。主要都係我會 post 嘢為主。嗱都係即係private message 我就冇睇啦，係啦。我有小紅書都有，所以咧到時咧，我哋呢個演唱會當日咧，就大家玩得開心啲，係啦，真係嘅，但希望大家可以玩得開心，同埋就係希望可以睇到大家 cosplay 啦，一齊嚟玩啦，係啦，俾澳門嘅朋友睇一下我哋 cosplay 嘅呢個實力去到邊。係啊，why not？因為我睇到你哋嘅 cosplay 係有啲係真係好犀利，因為我以前即係以前係玩 cosplay 㗎嘛，咁我通常係我睇 專門玩專門做Spiderman。或者係Star-Lord 都係 Marvel 嘅 Spider-Man 啦、Star-Lord 啦、Loki 啦。咁我剪短咗個頭髮過後，我就冇扮 Loki 啦，因為我唔中意笠假髮嘅，我覺得好辛苦嘅，因為皮衣成個已經好辛苦啦，再笠埋頂假髮，完全唞唔到氣，所以我都no，所以我係唔中意戴假髮，所以我唔扮 Loki 啦，所以都係扮嗰啲其他嘅角色咁。所以都見過好多 cosplayer，有啲真係好犀利嘅。咁但係我覺得咧8月17號啦，睇完大家第一 round 嘅 cosplay，再睇到12月31號啦，哇！因為我即係睇都係睇相，佢哋會 send 好多相俾我睇，係啦，同埋公司都會 pass 好多相俾我睇。哇！即係見到大家嘅實力咧，真係哇係可以去比賽嘅喎，我唔會輸俾我哋以前即係專門玩 cosplay
出去做 show、出去比賽嗰啲，哇！大家都唔輸㗎，勁㗎，同埋個 creativity 真係好好啊！係啊，真係 very very good，所以我都好期待你哋 cosplay 嚟，想睇下你哋呢一次扮成點，扮啲乜嘢。花啦啦啊，講翻花啦啦啦，咁花啦啦嘅 T-shirt 同埋件衞衣啦，已經到咗貨啦。So 聽日，今日係星期二today 今日開始可以攞啦喎。係啊，今日開始可以攞啦，記得帶住大家嘅單據啦，就可以去攞到你哋嘅衫啦。係啦，所以可以去攞衫，耶！今日拎咗啦嘛，耶！Very good，very good，揮灑啲，我都覺得，加上近排咧又變熱啦，係啊，變熱，所以都即係頭髮短啲都舒服啲嘅。3月28號可以着，係啊，都可以啊。3月28號大家可以着住花啦啦件衫過嚟玩。會唔會出手鏈頸鏈啊？暫時唔會，係咯，暫時我冇呢一 part，即係冇將佢變成 accessories 嘅呢個 idea 啦。但我有其他嘅 idea 嘅，係啦，我哋尋日開咗會㗎啦，已經同我嘅 creative team 啦一齊開咗會，同埋我哋都即係度緊接住落嚟可以玩啲乜嘢，係啦，所以大家盡情期待。係啊，神粉係即係我覺得係好齊心，同埋我覺得我好中意大家嘅呢個和諧，同埋大家都好團結，呢樣係我好開心嘅，同埋好 proud of 與神同行嘅原因。係啊，好多人都諗住着花啦啦嘅呢件衫過嚟揾，過嚟玩，係啦。哦，哇！啱啱都有朋友問關於我嘅鼻哥敏感，其實都仲係敏感緊嘅，係啦，所以都仲會已經食緊收鼻水嗰啲藥㗎啦。So 大家記得為我祈禱，希望28號咧可以，唔係希望係28號一定會好返，係啦。所以大家即係為我祈禱。係啦，28號啦，除咗台前幕後所有參與嘅人咧都可以順利，成場 show 都順利開心之外咧，嚟嘅人都第一要平安啦，要安全啦，同埋要玩得開心，同埋我嘅身體狀況啦、精神狀態啦，係啦都要好，係啦，所以大家齊一齊嚟禱告，為呢件事情去禱告，耶！咁着817演唱會 T 定係花啦啦 T 好？其實着乜嘢都得，真係㗎，着乜嘢都得㗎。係如果你覺得我想 cosplay 喎，你就 cosplay 嚟玩，因為一定會好好玩。係啊，同埋 cosplay 影相嘅時候就會好正咯。係啊，但係如果你哋覺得但係我又想着花啦啦件衫喎，都可以，絕對冇問題。你又想着8月17號嗰件Alien 嘅 V 嗰件衫喎，都冇問題。係啊，因為即係817嗰件衫其實就係 represent Purple Alien 㗎嘛。咁而家有咗嗰件紫色嘅就係 represent 花啦啦咁，所以都係 part of 呢個 show，亦都係 part of 我嘅 creativity，所以歡迎大家係可以，你想要着邊件都冇問題，兩件着晒，點兩件着晒啫？見到神粉就好返㗎啦，一定會好返，係啊。上次開 show 嘅時候係啱啱病好，嗰個時候喉嚨係好唔舒服，但係我發覺咧好多時候開 show 之前咧都會有啲唔舒服嘅，都會有啲病病地，因為通常咧都係轉季咯，我覺得每次都係轉季，
一下變凍啊，或者一下變乾啊嗰啲，跟住個身體就有啲頂唔住啦，係啦，所以呢次咧都 OK 嘅，所以都唔係太大問題。我覺得呢幾日咧，即係瞓多啲，同埋keep 住食翻啲有營養嘅嘢，其實我相信就一定 OK 噶啦。點解你哋一直會問我新歌幾時出嘅咧？有排嘅噃，有排嘅噃，啱啱出完隻獨居的儀式感嘅啫喎，有排㗎，唱埋場 show 先啦，係啊，有排啦，係嘛？前幾日 post 我帶住個吉他出去係去練我嘅演唱會啊嘛，係啊，睇到我去唱嘅都係睇到，哦，有排啊，未㗎，大家慢慢等啦，係啊，花啦啦成日激親我係嘛？都係嘅，但係我覺得又好好笑。我係幾 enjoy 佢即係有時要諗下睇要同花啦啦做啲乜嘢啊咁樣，所以我覺得都幾好玩嘅，幾 Q 嘅，即係可以同佢有個唔一樣嘅互動。好啦，嗱，好啦，咁我就要準備去食啲嘢先，係啦，我今日都仲係想食少少嘢，我食少少嘢啦，我就要準備去跳舞啦，係啊，所以就要同大家講拜拜㗎啦，咁就3月26號咧就會同大家見面呢個慈善晚宴啦，同埋3月28號啦就會有我嘅 Novara Board 澳門站演唱會啦，所以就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咁亦都歡迎大家可以cosplay 嚟參與呢場 concert。and 聽日咧就會有呢個Jukes 嘅活動啦，就係演唱會飛嘅活動，所以都歡迎大家一齊 join 一齊嚟玩，係啦。Thank you very much，我哋就3月28見，take care，拜拜。